哦，University 啊，哦，嚇死我啦！University 啊，哦，美紐約大學，紐約州立大學。紐約州立大學，好似教堂咁樣嘅。呢個係紐約州立大學。即係唔係啊？Gus帶我嚟，我都唔知有呢個地方嘅。咁你食飯，食飯嘅地方喺郊外嘅，唔喺呢度。我哋專程入嚟呢度。Gus話我哋早半之後 send，話帶你入嚟睇呢度。我做咩帶埋我嚟咧？我未嚟過。我都未嚟過呢度㗎，真係。呢個送嘅。即係公司係嗰個9點鐘發㗎嘛。即係政府大樓啦，呢個係 Capital。Capital， 哦，州議會係啦。州議會大樓啊。食到啊，係咪？因為每個州都有自己嘅議會嘅，咁啊冇國家議會咁複雜嘅，因為參議院係眾議院一院制，乜嘢？所有嘅州議會一院制啫，唔使係分眾參眾㗎啦，唔使係分嘅，就係呢個叫做市中心嚟㗎啦，全部。呢間教堂喎。咁我哋呢度嚟影相啦，影呢個咧就州政府州議會所在啊。因為每一個州最高權力嘅都係議會嘅，所以州議會所在。咁啊，呢度10分鐘啊。